如果你嘅仔女咧嚟緊係去倫敦升學嘅話咧，咁就一定唔好錯過我哋嘅新樓盤 North Kensington Gate。咁呢個項目咧位於倫敦嘅 Zone 2啦，咁距離呢個 Imperial College 嘅 White City Campus 咧只係15分鐘嘅步程嘅啫。咁如果去 UCL 嘅話咧，只需要20分鐘嘅車程。最緊要咧，佢係今年嘅夏季就會收樓噶啦，所以係可以趕得切咧喺開學之前入住嘅。今次咧，我哋要分開上下集介紹呢個項目嘅特色啦，仲有我哋亦都邀請咗我哋租務部嘅同事 Isabella 咧，會同大家分析呢個項目嘅租金回報同埋呢個需求嘅。想知多啲嘅就繼續留意我哋呢條片啦，咁記住帶埋仔女參加我哋展銷會啊！到時咧，我哋仲會公布我哋 Benhams 嘅1年1度暑假睇樓團嘅詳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去片。點解 North Kensington Gate 咁適合呢個以房養學？因為佢位於倫敦嘅2大潛力區中間，行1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倫敦重點發展嘅地區 White City Innovation District。呢度咧除咗係 Imperial College 嘅 White City Campus，仲係科研初創中心，加上 BBC 嘅 Television Centre 嘅 Media Hub 啦，仲有 White City Place。咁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 Westfield Shopping Mall， 有非常之多嘅工作機會。咁另一邊咧，行8分鐘咧就可以去到而家起緊嘅 Old Oak Common 超級中轉站。咁呢一個站咧，除咗會連接呢個 High Speed 2啦，咁另外仲會有伊利沙伯線嘅。樓下咧就係 Grand Union 嘅運河啦，咁可以沿住河邊踩單車去到 Maidstone、Little Venice 同埋 Paddington。咁我哋 White City 嘅分行都收到好多租務嘅 inquiry 嘅。North Kensington Gate 對面正有一棟新落成嘅 Build to Rent， 推出咗4至6個禮拜之後就已經租晒出去啦。我哋見到附近嘅 White City 嘅 Build to Rent 項目都係供不應求，項目嘅起樓價咧只要42萬5英鎊嘅。White City 新樓樓價比起我哋呢個樓盤要高差唔多30%，好多投資者、租客甚至 local 都覺得呢個差價值得行遠少少。咁我哋預計 rental 要最高都達到5.5% 嘅。咁項目都會提供24-hour concierge、private garden lounge、roof terrace、gym 同埋 secure cycle storage 等等。咁安全同舒服嘅居住環境，無論係買俾仔女或者出租，同埋之後賣翻出去咧，都好適合嘅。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同埋登記參加我哋嘅展銷會啦。To buy or not to buy non-local off-plan properties, assess the risks before you buy. 境外樓花買唔買，計過風險先好買。